為呢個 buffet 咧會有一個嘅限量嘅 dish，好好食啊！好味啊！接上一集嘅酒店開箱，我哋食埋佢夜晚嘅自助餐，即刻去片睇下佢有咩食啦！多嘢食嘅主題，有好多甜品啦，有辣沙，有肉骨茶，可以啦，有火鍋㗎。椰青、紅白酒嘅海鮮盤，沙律、刺身、壽司、芝士、Parma ham， 咁樣佢亦都有茶，可以自己沖茶嘅。咖啡、甜品、包點、爆谷。話咁快咧，我就坐低咗啦，同埋咧已經攞咗啲嘢食啊。咁樣咧就先咧攞咗啲咧海鮮咧嚟沙律先。呢個係泰式海鮮沙律嚟嘅。好味啊！佢嗰個泰式海鮮醬咧，酸酸甜甜好開胃，同埋咧嗰啲海鮮都好新鮮。試杯先，佢咧有啲醬料俾我攞嘅，咁咧但係咧我又覺得想試下佢呢度咧，佢究竟新唔新鮮啊？鮮杯就冇乜味，淡淡地。試下個青口先，個青口咧都大隻嘅。青口好食。而家食個鮑魚啦，好食啊！佢個鮑魚咧，佢係用啲味淋啊，嗰啲去醃㗎，個味道啱啱好，好好食。就食個海螺，海螺就細隻咗啲。海螺咧食落去咧，似係冰鮮貨，咁就冇乜味啊海螺。試下個東風螺先，好好食啊個東風螺，佢係嗰個麻麻地少少麻，輕輕嘅辣，醃嗰個東風螺，好好食，好好食啊！試下個海蝦先。哇，個蝦膏好好食，好味個蝦。好爽，好新鮮。好好味啊！好大隻嘅羅氏蝦，羅氏蝦嘅蝦肉都好爽啊！試下個長腳蟹先。長腳蟹腳咧就偏瘦，我就覺得冇乜肉食嘅。因為呢個 buffet 咧會有一個嘅限量嘅 dish 㗎。咁啊，等我試下呢個鵝肝先。佢呢個咧係鵝肝啦，然後咧就有個類似草莓醬啦，然後再加埋個麵包，再加埋呢個嘅紅酒汁咧。解膩，但係咧又有咧呢一個嘅鵝肝咧嗰種香酥味，好好味啊！攞啲咧 Parma ham， 然後咧有火腿啦，呢個應該係牛肉啦，仲有少少壽司，試下先。好味嘅咧就係佢無花果，試下先。佢無花果好食。無花果配呢個嘅 Parma ham 咧，個 Parma ham 嘅味道會突出咗，會更突出嚟，因為個無花果咧，佢冇咁個味冇咁出。如果你話食翻配翻蜜瓜咧，蜜瓜個味咧會濃啲啊。咁配埋個 Parma ham 咧，就變咗 Parma ham 嗰個火腿香味咧就會減低咗。但係兩樣配埋咧，我都中意食。好味啊！超中意食。如果咧你中意食 Parma ham 嘅話咧，你嚟呢度淨食 Parma ham 都可以回本。明。配翻啲音樂咧，個感覺咧真係好舒服啊！即係好似去咗咧外國咁食一個自助餐，好正。呢個咧火腿咧，佢有入邊嘅洋葱嗰啲香料，但係佢本身唔會話好鹹，好好食呢個，就咁食都得。應該係燒牛筋。呢個咧就本身個牛味咧就唔濃，但係食落去咧，佢個黑椒咧好香。而食落去咧，佢唔會係乾真真嘅，都 juicy 咧，係吞拿魚嚟嘅。等我試下呢個吞拿魚壽司如何先。試下，好食。點解我好食咧？因為好多時咧，你啲吞拿魚咧會有筋嘅嘛，佢冇嘅。但係你話係咪好肥美咧？咁
你睇佢色水都知道唔係嘅，但係食落去咧唔差嘅，佢個氣質唔差。同埋咧，仲有佢啲卷壽司咧，有啲酒店咧佢係用個帽然後冚個魚落去啊嘛。咁我見到佢有個壽司師傅咧，佢哋嗰啲咧係真係手握壽司嚟嘅。刺身咧我就攞咗咁多啊，睇落都好肥美㗎。全部刺身我都試過晒一次啦，咁食落去咧係新鮮嘅，但係如果味道咧我就會覺得反而係個八爪魚，因為好多時咧出面酒店食啲八爪魚咧係好韌啊嘛，你食佢呢個嘅八爪魚入邊咧係有咬口得嚟咧軟糯嘅咬到嘅，即係唔係食擦子膠咁樣咧，呢一個真係八爪魚好好食。雞翼都好食嘅，呢個得意啲，呢個咧就係帶多少少酸味，咁啊呢個都幾開胃。咁如果你話整體嚟講咧，八爪魚好食，之後就希靈魚，三文魚可以，但係我嫌佢唔夠肥美啊。因為有時你食三文魚就想食佢嗰個肥嗰個油脂啊嘛，咁呢個我就覺得佢呢個三文魚有少少瘦，咁即係咪我個位置咧應該係個尾位啊，就唔係個腩位咧，就變咗咧唔係咁肥咯。因為我見頭先喺後邊等我試身嗰個先生，佢係直接同佢講要三文魚腩嘅，咁我下次可以咧試下咧攞個三文魚腩睇下味唔味。完到嘢咧就食翻啲熱嘢啦，咁我攞咗咧呢個嘅鹹豬腳薑啦，咁佢呢個咧就話係海鮮燜雞，咁另外咧就有啲羊肉串燒啦，同埋羊架嘅豬腳薑先。豬腳薑可能我食慣，即係人哋生小朋友派嘅豬腳薑啦。咁佢咧，我覺得佢個豬腳薑係偏酸，但係個醋味咧就唔香嘅。咁豬手咧，我覺得有少少硬。試下個雞蛋先。雞蛋咧，我就做到咧，呢個係跟我雞蛋嗰個質地，個蛋咧香嘅。但係整體嚟講個豬腳薑，我覺得係偏酸。而家咧，我哋試下個串燒先。呢啲羊咧好新鮮啊，因為咧你食得到佢嗰啲咧係新鮮嘅肉嚟嘅，唔係嗰啲。出面平時食開嗰啲串燒一啲肉咧，你食落去肉真係硬咁樣，佢唔係嘅，佢有有少少洋葱味嘅，咁配埋佢咧，佢哋嗰個沙爹汁咧，好好食，好濃羊味。我咧就啱啱攞咗碗辣沙，我覺得辣沙最重要係佢個湯底嘅啫。如果佢個湯底唔差嘅話咧，應該整體嚟講都唔差嘅。個辣沙咧個辣味夠嘅，但係個椰汁味咧就唔夠啊。咁變咗咧，你就係得個辣，個椰香就唔係好夠啦。咁個河粉咧食落去就變咗就，我覺得唔係好掛，覺得好嗰個辣沙嘅湯汁，佢個湯底唔夠辣沙啦，但係佢芽菜係好食嘅，好爽。咁咧佢呢個係新加坡特色嘅自助餐啦，咁所以一定咧就會有個海南雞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個海南雞咧 O 唔 OK 先，攞咗佢嗰個薑肉點少少，好食喎個海南雞，估佢唔到啊！即係因為頭先個辣沙咧我都幾失望嘅食個辣沙，但係呢個雞咧 OK 嘅滑喎。好食喎個雞，好味個雞，海南雞嘅雞油飯，我攞落就一啖，飯咧，我略嫌佢咧香茅味唔夠重，雞油味有少少，但係又唔係話好濃，但係個雞係出色嘅。今日有現烤阿根廷安格斯牛西冷。同廚師柯打咗之後呢，佢就會喺個西冷上邊灑少少鹽，然後呢再攞火槍呢烤香兩邊嘅。呢個咧係即燒嘅西冷扒，咁佢就係即燒嘅。你要嘅時候咧，佢先將呢個牛扒咧，再攞火槍咧去燒熟佢。好濃口味嘅時候咧，都加咗啲鹽落去㗎。所以咧，我冇點任何醬咧，我都覺得夠味。呢度嘅服務咧真係抵讚啊！頭先咧椰車咧我見冇晒㗎啦，咁之後咧我就同嗰度啲侍應講咯，話仲有冇椰車啦，因為冇晒啦。咁然後咧好好，佢即刻咧去咧開幾個椰車咧，然後同埋送埋過嚟俾我。食甜品啊，食甜品之前咧飲杯茶去解下你先。好香啊個茶！佢呢度咧就有幾隻茶咧去俾你去揀㗎，咁全部都係 Twinning 旗下嘅茶包嚟㗎。咁咧我就咧就薄荷啦，再加埋咧呢一個嘅伯爵茶2溝，去沖一杯茶，好香啊！好好飲啊！食咗一轉凍嘢，一轉熱嘢咧，咁我咧就決定啊轉工甜品啦，試下個榴蓮先。呢個新椰榴蓮啊，濃榴蓮味嘅，但係咧佢個 cream 咧打到好滑，好滑啊！喺度呢啲榴蓮啦，上面應該係嗰啲椰子嘅 cream 啦，好味啊，好滑，個 cream 真係打得好滑，細細件㗎啦。好，咦 mousse 嚟嘅喎，
幸好啊，好靚啊，好靚㗎！我揀開咗一半咧，你見到入邊咧有呢啲咧果肉啦，外邊一個 mousse 啦，外邊個 mousse 咧係好軟㗎。最後一擊食埋個 tiramisu，然之後咧同埋啲雪糕，試下個 tiramisu 先，好好食啊！好耐未食過咁正宗嘅 tiramisu，勁好食。佢個 tiramisu 咧以前咧就限量嘅，即係你去到自助餐嘅中段嘅時候咧，佢會係每個客人派一個tiramisu 啦，就加一個草莓嘅雪巴嘅，好好食㗎嗰個。咁之後咧，我頭先見到，我仲以為今日因為冇派呢個 tiramisu，我以為冇啦，又見到呢個 tiramisu 嘅時候，好興奮，好好食啊，超好食。不過咧，都提下大家，如果真係中意食正宗嘅 tiramisu 咧，食完正餐打個底之後咧，就好快啲食啦，因為咧佢哋咧每一日咧就係整一盤出嚟嘅啫，咁嗰一盤賣晒咧就冇㗎啦，好好食，好好味啊！對於咧中意多選擇嘅朋友仔嚟呢度就啱啦，因為咧除咗咧有自助餐嘅嘢食之外咧，呢度咧仲會有個小火鍋俾我哋㗎。不過咧，因為今次咧陳師奶咧嘅戰鬥力咧實在係好弱啊，食完冷熱普食埋個甜品咧真係冇能力再食佢個火鍋啦。佢嘅火鍋咧都幾多嘢食㗎，有生蠔啊，有牛肉啊，有海鮮咁樣㗎。咁如果咧嚟呢度嘅朋友仔咧又可以戰鬥力強啲嘅話咧，都不妨咧可以食埋個火鍋㗎。你咧，我又食過幾次㗎啦。咁佢個水準都 keep 到係嗰個 level 嘅，都係中上嘅。咁如果本身你係中意食甜品嘅話咧，就一定性價比高嘅。佢甜品係性價比高嘅。你我呢度咁多球，每一球都好好食，有個 tiramisu 係必定要食，真係好好食。咁另外佢其他 cake 啊嗰啲咧都係即係唔係出邊嗰啲批發膠貨，真係自家製啊，好好食。咁另外你話佢啲冷盤啊嗰啲咧都OK 嘅。最主要你係睇翻佢嗰排佢係做啲乜嘢嘅主題，嗰個主題啱唔啱好食。今次呢個新加坡主題咧我覺得都 OK 嘅，佢串燒都好食，係個辣沙就爭咗少少咯，因為你新加坡主題個辣沙唔得，但係佢嗰個海南雞係好食嘅。佢 Parma ham 啊，其他熱盤啊都係有水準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喂兩公婆啊、情侶啊、朋友聚會啊，翻咗嚟上咗嚟珠海又想休息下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唔錯嘅一個選擇。你諗下幾百蚊有咁好嘅甜品、咁好嘅環境，因為個海景俾你咧去食呢個自助餐咧，我覺得性價比高嘅。今日嘅介紹咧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臨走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拜拜。